RSP 咧原意係幫助大家退休，但係如果處理得唔好嘅話咧，喺退休嘅儲蓄裏邊咧就會變成我哋遺產嘅一個稅務負擔添。最近咧喺安省有個新聞啦，咁咧有個女咧就繼承咗父母嘅遺產，佢叫 Ashley Galier， 咁咧佢父母咧留咗71.5萬俾佢啦，同埋間屋，但係最尾咧稅局咧就俾咗稅單佢，就係67萬嘅，震撼咗好多加拿大人咧就話冇遺產稅呢個觀念。咁所以我哋今日嘅影片裏邊咧會解釋3樣嘢嘅，第一個就係 RSP 同 RIF 嘅概念啦，第二個就係話3大嘅 RSP 提款嘅稅務嘅誤解啦，同埋咧我亦都會最尾咧用Ashley 呢個例子咧，用 RSP 嘅溶解法咧，令避免咗好大嘅稅項喎。嗱，如果大家睇到最後嘅話咧，我哋仲會分享一個 bonus 嘅高階秘技俾大家嘅喎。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大家好，第一次喺2026年喺 YouTube 見面，祝大家新年快樂。Emma， 其實咧今日開始呢條片之前咧，我想借少少時間咧，係多謝每一個觀眾喎。你哋每一個訂閱咧，對我哋嚟講咧，都係好大嘅鼓勵嘅。所以我喺呢度咧就多謝大家。而你哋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之外咧，亦都可以喺我哋嘅 IG 啦、Thread 啦，同埋 Facebook 咧都可以追蹤我哋喎。咁咧我哋嗰個咧就叫 @NovellaWealth。Emma， 頭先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有講過關於安省咧，就喺2025年咧就有個案例啦，就係Ashley Galier嘅屋企嘅父母過身，要俾一大筆好大嘅稅項啦。Ashley 咧嘅父母咧喺2024年嘅時候咧，同一時間兩個係去世嘅，一個年頭，一個年尾。媽咪就嗰陣時候62歲啦，爸爸就係63歲啦。咁其實當佢媽媽唔喺度嘅時候，咁好順理成章就係佢 RSP 嘅錢就roll over 咗，轉咗去爸爸嘅 RSP 裏邊，咁就冇稅項上面嘅任何嘅問題啦。但係到嗰年咧，不幸咧就係佢爸爸咧喺年尾嘅時候咧都過埋身，咁所以咧佢個 RSP 戶口咧總共咧就有71.5萬喺裏邊。當一個人過世嘅時候咧，咁呢筆錢咧就會係當佢嗰年最尾嘅收入啦。其實佢應該係打最高嘅稅，所以其實一半咧就已經係冇咗啦。另外一個原因佢有俾咁大嘅稅項咧，就係佢哋父母咧就係1998年嘅時候咧就買咗一間度假屋。咁喺佢哋離世之前嘅5年，喺2019年咧，佢哋就將佢自己本來間自住屋賣咗。然後咧就將度假屋咧就變成自住屋，咁所以咧加埋喺度假屋1998年至2019年嘅 capital gain 資產增值嘅時候咧，佢哋稅項咧加埋 RSP 所有嘅時候咧，佢哋埋單嘅稅項咧就係66.9萬左右。咁結果咧 Ashley 咧基本上咧就要用晒佢父母留翻俾佢哋嘅 RSP， 所以咧佢哋大部分嘅積蓄咧係全部攞走晒嘅。當人身故嘅時候咧，政府就會計佢就叫做 deemed deposition 呢一個概念啊。因為喺在生嘅時候，你都有得去控制幾時去買賣，點樣話幾時可能要賺多啲錢或者賺少啲錢。但係當一個人過身嘅時候咧，你冇得控制嘅。總之你唔喺度嗰日咧，政府就當你所有嘅嘢咧就喺嗰日會做晒買賣㗎啦。所以其實你睇翻佢就係話喺佢去世嗰陣時候咧，佢有一個好大筆嘅 RSP 啦。咁當佢嗰陣時去 deemed deposition嘅時候，一次過攞晒出嚟咧，就將佢稅率咧就推到最高嗰度。即係頭先我都講過啦，一年你賺70幾萬。所以咧就會俾最高嘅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可能都忘記咗咧，就係話佢哋嘅度假屋咧喺1998年嘅時候咧買咗入去啦。佢雖然佢2019年嘅時候咧將自己嘅自住屋賣咗之後咧就搬入去，咁嗰個時候咧佢哋係未有俾呢個 capital gain 嘅資產增值稅嘅，但係未俾唔代表係唔需要俾。就當佢唔喺度嘅時候就同佢計啦，所以咧喺由1998年到2019年中間賺到嘅一半咧就係當作係佢哋收入，就叫 capital gain。咁咧可能咧父母都初頭諗住話用 RSP 嚟可能俾呢啲稅項啦，或者其實 Ashley 咧都話其實咧父母咧諗住咧個 RSP 咧係留翻俾佢同埋佢個brother 嘅喎，但係最尾咧因為有好大嘅稅項啦，咁所以咧呢啲錢咧其實真係留唔到俾佢哋嘅，所以 Ashley 都話其實當佢父母在生嘅時候，有冇一個更加好嘅理財計劃可以去幫到佢哋解決稅務上呢個問題呢？其實嗱，同大家好快重溫一下乜嘢 RSP 咯喎。嗱，咁 RSP 一個原意咧就係政府咧就鼓勵市民可以儲錢退休啦，做一個退休嘅策劃。咁喺我哋買 RSP 嘅時候咧，係可以扣到我哋嘅 income tax 啦，可以幫我哋減到我哋嘅入息稅嘅。咁同埋咧喺呢一個嘅 RSP 嘅account 裏邊嘅時候咧，所有嘅投資增值咧係唔需要報稅打稅，唔需要報收入啦。一路咧我哋都有叫做 tax defer 㗎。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個錢嘅增值咧，相當係快咗好多啦，會係。但係咧喺我哋攞翻出嚟嘅時候
候咧，就會需要補翻收入啦。咁但係咧就要睇下到期時點樣去策劃處理呢件事，令到成件事係美滿好多啦。打個譬如2025年我哋嘅收入係58,000蚊嘅 ，OK， 咁如果我哋啱好買6000蚊嘅 RSP 嘅時候咧，咁我哋嗰個稅咧就唔係用58,000去計，係用52,000去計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個稅階咧就會由29.65% 跌到落去咧19.5%，係跌咗2個稅階嘅。咁啊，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大概咧就慳咗千零蚊到啦。咁喺 RSP 裏邊嗰6000蚊咧，亦都可以投資增值嘅。如果喺2025年嘅稅務季度嘅時候，大家唔清楚到底要買大概幾多 RSP 啊，買 RSP 好定係 TFSA 好啊？記住掃一掃我哋嘅 QR code，揾我同 Kingston 傾下偈咯。有啲人有啲誤解咧，就係話其實 RSP 儲咗，好似政府想攞咗我哋嚿錢咁，其實就唔係嘅。OK， 咁當我哋去到71歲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 RRSP 咧係一定要convert 去呢個 RIF 啦，係咪？咁 RIF 到底係點樣嘅咧？就係政府咧係有一個定期定額咁樣，一定要我哋每年最少提取幾多翻出嚟嘅，唔可以唔攞嘅。OK， 咁佢有個 minimum 係叫做 prescribe 啦，係政府規定我哋一定要攞嘅。咁隨住我哋年齡每一年咁樣去遞增嘅時候咧，呢一個percentage 政府嗰個 minimum 嘅限額咧，都係會繼續提高嘅喎。即係話我年紀越大，就要喺我嘅 RRIF 裏邊咧，越嚟越攞得多錢出嚟啦。個目的咧就係想大家咧喺大概90零歲嘅時候咧，就係將我哋嘅 RRIF 去攞晒啲錢出嚟。所以政府咧係鼓勵我哋去攞翻啲錢出嚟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哋喺咁多年裏邊嗰個tax shelter tax defer 咗咁耐唔使打稅嘅時候，當我哋攞翻錢出嚟嘅時候咧，就每年咧都會當係一個收入咁樣去打翻稅嘅。但係咧，其實咧喺 RSP 轉 RIF 咧，其實最早咧可以55歲咧就開始轉㗎啦。咁好多時咧，我哋有啲客人咧，佢話我開始要退休啦，可唔可以幫我哋做個退休策劃？咁其實由 RSP 轉 RIF 咧，喺裏邊提款方面咧，如果我係要攞出嚟去使嘅話咧，其實個分別唔係太大嘅，因為你喺55歲嘅時候，其實你需要強制性攞嘅咧係好少嘅，相對你嚟講。而且咧喺65歲嘅時候咧，我哋攞 RSP 咧係冇一個稅務優惠㗎嘛，但喺 RIF 裏面攞錢出嚟嘅時候咧，反而會多咗2000蚊嘅 tax credit 添㗎喎。咁所以點樣去部署咧，都係好需要一個理財顧問去幫大家手嘅。咁但係咧，我哋都唔好唔記得就係話，當如果你有 RSP 嘅時候，而你身故咗嘅時候咧，你所有嘅嘢咧就會變咗係 deemed deposition，即係話當係你嗰一日就賣晒所有你嘅嘢去。咁咧，所以你會睇翻就係話，好似喺 Ashley 呢個例子嘅時候咧，當佢媽媽唔喺度嘅時候咧，我相信咧佢做咗一個啱嘅嘢咧，就係話佢哋嗰個 RSP 咧，嗰個受益人咧係寫俾對方，爸爸應該寫俾媽媽，媽媽寫俾爸爸。咁所以當媽媽唔喺度嘅時候咧，個錢咧就俾咗落去爸爸個 RSP 戶口嗰度。咁可能你頭先你問我話，喂 Kingston 啊，乜唔係話當個人唔喺度嘅時候就係叫做當你賣晒所有嘢 deemed deposition 要交稅嘅咩？咁其實咧政府咧喺呢度有一個特別嘅例子咧，就係話如果你個 RSP 係個受益人嘅時候係寫你個配偶嘅時候咧，係可以有個樣嘢叫做 spousal rollover。咁所以呢個情形之下咧就唔需要打稅啦。當好似 Ashley 個 case 媽媽俾爸爸嘅時候，咁好啦，當呢個錢到去到爸爸嘅時候咧，因為佢冇配偶噶啦嘛嗰個時候。所以咧，佢又要寫俾其他人啦，或者佢嘅仔女啦。因為唔係 spousal rollover 嘅關係咧，所以呢嚿錢咧就會當咗係佢爸爸嗰年嘅收入。所以點解 Ashley 個爸爸係會有一個咁大嘅稅項喺呢一度咯？如果你哋想知道多啲關於 RIF 嘅細節咧，可以睇翻我哋 Novella 我想退休第一集裏邊咧，亦都解釋得好詳細關於 RIF 嘅細節嘅。普遍咧喺加拿大裏邊咧，其實係 RSP 係會有3大誤解啦，啲人係會有，好似個案之中嘅 Ashley 父母咁一樣啦。其實佢哋辛辛苦苦儲咗一世人嘅錢咧，係會無辜地被政府割咗一大部分嘅喎。第一個誤解咧，其實啲人就覺得越遲攞就越好咁，因為唔少退休嘅人咧，其實佢唔捨得去使 RSP 裏邊嘅錢，結果71歲之後咧就俾政府就即係要強制佢哋轉咗做 RIF 啦。咁再加埋佢哋本身會有嘅 CPP 啊、OAS 啊，咁你變相咗呢個稅階咧就會跳咗上去啦。咁啊，仲有咧就係話keep 住一路都唔攞太多，淨係攞 minimum。咁到就人走嘅時候咧，嗰張稅單咧就越整越大啦。第二個誤解咧就係係需要嘅時候咧，我先去動用我嘅 RSP 啦。咁譬如話我身體唔舒服啦，咁我突然間係需要去有10萬蚊嘅醫藥費，我先至喺我嘅 RSP 裏邊攞10萬蚊出嚟嘅話咧，一次過去攞出嚟咧，咁加埋我嗰年嘅使費嘅，其實我可能真係張稅單係37,000蚊咁多，大概我哋計過。誤解3咧就係啲人以為咧一次過攞晒啲 RSP 出嚟咧就叫做溶解咗啦。如果咁樣做嘅話咧，大家都會俾人打好多稅嘅喎。其實咧，我哋會建議大家咧，就係喺
RSP 用緊嘅時候咧，係可以 spread 開去攞，咁大家咧就唔會去到咁高嘅稅網啦。OAS 亦都會避免咗個 clawback。咁應該咧，其實係將我哋嘅退休策劃咧，不但只有 RRSP、RRIF 啦，亦都配合咗大家嘅 TFSA， 同埋可能會有其他嘅收入，譬如話大家收緊租啊，或者有股票投資有收入入咗嚟。如果大家唔想中招嘅話咧，就一定要用一個真正嘅溶解法。所謂真正嘅溶解法咧，就其實咧係有3大核心嘅條件嘅。咁第一個原則咧就係分散退休同埋去世時候嘅稅務風險啦，預早有計劃咁樣咧分期去提取。其實目的咧就係唔好被動等強制提取，提早規劃每年嘅扣稅額，令到稅務嘅負擔咧可以平均啲啦，唔使等個退休咧先至慢慢處理。所以個年齡階段咧，我哋都會建議可以考慮下咧，就係55歲、60歲左右咧就可以開始溶解㗎啦。第二個原則就係善用低收入嘅年度，享受低稅率嘅窗口。個目的咧就係利用啱啱喺工作退休嘅時候咧，政府嘅福利未完全開始嘅時候咧，就將 RSP 有策略咁去攞出嚟，將稅率咧就係集中喺一個低嘅稅階嗰度。第三個原則咧就係多元嘅收入同埋政府福利嘅效益係最大化。其實個目的咧就係溶解法除咗減稅之外咧，係令到資產更加有彈性啦。政府嘅福利亦都係影響到最少嘅。我哋仲要咧配合每年策劃最佳嘅稅務組合啦，睇下有唔同嘅收入來源啦，唔係話淨係喺 RIF 或者 RSP 裏面提取收入，我哋都要兼顧埋 TFSA 啊、non-register 啊、股票啊或者啲利息收入嘅噃。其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用呢個 Ashley 嘅 case 去解釋下。喺2024年，當 Ashley 嘅父母過身嘅時候咧，佢哋嘅 RSP 加埋個總值咧係71.5萬嘅。咁大家記得咧，就係阿 Ashley 嘅媽媽咧，就係62歲嘅時候過身啦，爸爸咧就係63歲嘅時候過身嘅。咁我哋個假設嘅設定咧，就係佢哋投資嘅回報呢個 rate of return ROR 咧係5.5%。如果我哋將呢一個嘅假設倒數翻去翻佢哋10年前喺2013年嘅 RSP 嘅總值咧，大概係40萬。如果兩個人爸爸同媽媽佢哋嘅 RSP 個 account 大概大家一人20萬左右啦。咁喺50零歲嘅時候，大家有20萬嘅話咧，其實都唔似話有好多錢。但係咧，亦都我哋另外一個假設咧，就係佢暫時嚟講冇 withdraw 過嘅，因為可能未退休，可能或者未想使住。OK，如果佢喺冇 meltdown 嘅情況底下咧，佢嘅 RSP 喺人過身嗰年嘅時候咧，係要交38.3萬嘅稅啦，而佢嘅嗰個度假屋之前由1998年到2019年嘅時候咧，計咗個稅咧，大概就係28.7萬。其實喺52歲嘅時候，好多人以為40萬可能都唔係話好多錢，亦都有人會可能唔捨得使啊，又或者其實其實錢都唔係好多，應該唔需要點樣去做啲咩特別策劃啊，實使得晒啦咁。等陣間嘅示範咧，我哋會專注喺 Ashley 嘅父母嘅 RSP 係點樣溶解啦，同埋佢哋嗰個度假屋嘅資產增值稅啦。咁我哋留意咧，就係因為每個人咧嘅投資組合咧都唔係好相似嘅，而我哋都唔係好具體知道佢有冇其他嘅資產喺裏邊，所以咧我哋就會淨係喺 focus 喺 RSP 溶解法裏邊做嘅呢樣嘢嘅時候，對佢最尾嗰張 final tax bill 同埋冇做呢樣嘢，其實個分別有幾咁大。所以其實你睇完今日嘅例子嘅時候咧，我相信你哋都會明白到就話點樣去揾一個專業嘅人士同你一次過咁樣去做一個資產嗰個管理同埋規劃咧嘅重要性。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再去開多一集去點樣講一個資產增值稅，點樣去對遺產傳承嘅處理啦，更加有效啦。今日咧就係 focus 翻喺我哋嘅主角 RSP 溶解法。咁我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呢個 RSP 溶解法係有3個基本嘅技巧啦。咁其實第一咧就係每年去分期提取呢個 RSP 嘅款項咯。每年自己計一計喺我嘅收入裏邊，譬如話我仲有翻 part time 啊，或者有啲投資嘅回報啊，咁有 CPP 啊、OAS 等等嘅時候咧，其實加埋埋，我都仲可以攞到啲 RSP 出嚟，可以攞到部分嘅話咧，咁亦都唔會去跳到去下一個稅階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值得去考慮攞呢個 RSP 出嚟嘅喎。嗱，我哋講翻個簡單個假設嗰度啦，咁因為大家記得。Ashley 父母就係一路都冇攞 RSP，咁唔好彩62歲嘅時候咧就過身啦，咁所以咧佢所有嘅 RSP 一次過就當咗係一個 deemed disposition，咁佢個稅階喺嗰年咧就會係53.53，就推咗上去最高嘅稅階嗰度啦。OK， 咁交好多稅咯喎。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呢一個第一個方法 RSP 嘅溶解法嘅時候咧，咁佢咧每年喺個 RSP 裏邊分別咁樣攞4萬蚊一年出嚟。而且我哋會假設佢係仲翻緊工嘅 ，OK？當佢每年嘅總收入咧係大概10萬蚊左右，
佢嘅稅階咧就會係大概喺呢一個33.89%、34% 左右啦。OK， 咁即係話咧，其實佢每年咧需要交嘅稅咧，大概係13,000左右。咁 over 10年，每年交13,000到嘅稅，其實就即係話咧，佢呢10年裏邊交13萬嘅稅啦。咁但係大家記得，我哋之前 RSP 如果我哋冇做到呢一樣嘢，一次過出晒嚟嘅話咧，係要交38萬嘅稅。即係話其實如果我哋咁樣做嘅話咧，幫 Ashley 嘅父母咧慳咗25萬嘅稅啦已經。但係間度假屋咧仲有30萬嘅稅要俾，咁點算咧？好啦，咁 Level 2啦，咁其實經過頭先個案例咧，就係相對嚟講，佢父母用即係比較早嘅歲數攞出嚟啦，52歲攞出嚟啦，咁所以我哋都未必開始嘅時候建議佢攞咧，就係使一筆錢去嘅。應該咧，其實將啲錢攞出嚟之後咧，就擺落去 TFSA 啦，或者啲 non-register 嘅 account 裏邊 ，OK？ 因為咧擺落去TFSA 裏邊咧，起碼每年增值咧係唔需要俾稅先，咁所以咧佢有比較高嘅稅務效果。咁當然啦，如果譬如話你個 TFSA 個額係滿咗嘅時候，可以考慮 non-register 嘅 account 啦，或者可以透過一啲唔同嘅保險嗰啲免稅工具啦，亦都係將佢攞出嚟嘅錢咧個效益係最大化嘅。咁好處係咩咧？就話咁樣可以確保到咧，俾咗稅嘅錢咧可以繼續去滾存。繼續去增值，減少咧將來咧再要俾多啲稅。咁嗱，你要諗下啦，就話 TFSA 裏邊嘅錢咧，無論將來幾大回報都好咧，或者屋企人去承傳呢筆錢咧，都係唔需要俾稅嘅。但係咧，亦都有個唔好處喎。嗱，我自己覺得就係因為喺 TFSA 或者其他普通嘅戶口裏邊咧，攞出嚟呢筆錢咧係太容易啦。如果相對嚟講話擺喺 RSP 裏邊咧，亦都會諗下啊，今日攞出嚟呢筆錢嘅時候要俾稅，我究竟真係會唔會攞咧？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如果將啲錢擺出嚟呢戶口嘅時候咧，其實自己真係有好好嘅 discipline 喺裏邊，唔會立亂攞出嚟用咯。咁 Level 3咧，我哋就會建議做一個叫借貸嘅 investment loan 啦。咁可能其實你都睇呢個 video 嘅時候覺得話，咦，其實我年紀大，我都好抗拒去借錢喎。咁但係其實我哋去做呢樣嘢係有原因嘅。所以一陣間咧，我哋會擺落去一個數據俾大家睇咧，就話如果今日做呢個 investment loan 係做一個 RSP meltdown 嘅 strategy 嘅時候，如果呢個回報係有咁多，呢個回報有唔同嘅時候，有啲咩好處，做唔做啲咩好處？咁好啦，其實究竟 investment loan 係啲乜嘢嚟咧？其實咧 investment loan 咧就係我哋向一個金融機構去做個借貸。然後將呢個借貸咧就擺喺一個 non-register 嘅 account 裏邊。咁當然啦，你借貸咧係要俾利息嘅。咁我哋嘅利息係點樣嚟咧？所以如果我用 Ashley 呢個案例咧，我哋就會建議佢父母咧就喺個 RSP 裏邊提取咗嘅錢出嚟。咁嗱，你可能講就話，咁 RSP 提取咪會當係佢嗰年嘅收入咯。咁但係咧，因為做 investment loan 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話你係可以扣減咗你當年嘅收入嘅。如果今日Ashley 嘅父母喺 RSP 裏邊攞4萬蚊出嚟，本來係多咗4萬蚊收入噶嘛。但係如果今日去做一個借貸，佢都需要係俾4萬蚊利息嘅時候，咁咪將呢樣嘢去 offset 咗，減咗會冇咯。咁所以咧，其實溶解法咧，其實係可以有稅務上面嘅優惠咧，就係咁樣嘅原因啦。同時個好處咧，就係可以將 RSP 咧嗰個稅務咧係分擔咗嘅。咁但係首先我哋都要明白就係話，始終係做 investment loan 嘅時候都有個風險。我今日做嘅投資，每年嘅回報咧都未必一定會 positive， 未必一定會話係好嘅。當然啦，佢有時會有高，亦都要有低。咁所以咧，有時下跌嘅時候咧，亦都會令到你嘅資產去縮水嘅喎。第二啦，就係話借貸嘅金額咧，我哋要控制得好好。我哋都會計過就話你係需要去借幾多啦，或者係你負擔得到啦。我哋亦都唔會建議咧，就係話一個過度槓桿、過度借貸嘅。所以其實喺呢個 investment loan 呢個條件之下咧，其實我哋就係會覺得係適合一啲明白呢個 program 嘅朋友啦，或者佢係可以承受到高風險同埋有資產穩定背景嘅人士去做呢個 investment loan 呢樣嘢，嚟去幫佢哋係 meltdown 咗佢嘅 RSP 咯。咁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一個比較普遍嘅一個指數，就係 S&P 500指數喺過去30幾年佢哋嘅回報個成績係大概點樣樣咯。咁其實咧，大家會睇到咧，綠色向上嘅線咧就係有賺啦嗰年，如果紅色向下嘅又即係蝕啦。大家睇到咧就係其實大概咧7-8成嘅時間咧，佢哋都係賺緊錢嘅。當我哋做一個長線嘅投資嘅時候，其實喺過去30幾年呢個 S&P 500指數平均嘅回報咧係有10.65%。咁其實大概10至11%，其實唔係做唔到嘅。我哋嘅投資裏邊，喺 Ashley 呢個 case 裏邊，喺個 RRSP 剩翻落嚟嘅時候咧，係得大概45,000蚊左右。如果我哋用咗呢一個 Level 3，用咗呢個 investment loan 嘅 strategy，個 result 會係點樣樣咧？跟翻好似頭先 S&P 大概10至11厘到嘅回報，如果 Ashley 嘅父母係喺52歲嘅時候開始做咗一個 investment loan 嘅話咧，佢嘅loan 嘅 size 即係嗰個
額咧就會係75萬啦。咁我哋當而家嘅利息咧係5.2%，佢哋係需要去俾4萬蚊一年嘅利息。咁大家記得頭先 Vincent 講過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喺 RSP 度轉呢4萬蚊出嚟嘅話，去交咗呢個利息，呢個錢咧就唔需要當係一個收入，因為可以扣翻我哋嘅入息稅啊嘛。佢52歲嘅時候係父母大概有40萬嘅 RSP， 咁每年都係攞翻呢4萬蚊出嚟。咁好啦，到佢哋61、62歲到嘅時候咧 ，RSP 裏邊嘅錢咧就啱啱好叫做冇晒啦。咁而喺呢一個非註冊帳戶裏邊嘅時候咧，佢就會剩翻190幾萬喺度嘅。當喺嗰個時候咧，咁當然我哋就唔需要再有呢個 investment loan 啦，我哋就會還咗個 investment loan 佢嘅。咁喺嗰個非註冊帳戶咧，其實係剩翻大概1.3 million 嘅錢嘅喺度嘅。父母係喺63歲嘅時候過身，佢個非註冊帳戶咧就會係剩翻1.4 million 左右啦。計埋晒稅之後咧，就大概會有100萬剩翻落嚟。咁我哋交翻之前度假屋嗰個稅28.7萬嘅話咧，其實 Ashley 咧係會承繼到76.7萬。對比起佢真實個案裏邊喺 RSP 淨係攞得翻個4萬5蚊嘅啦，咁就真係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啦。我哋如果嗰個假設唔係11厘嘅回報，佢哋呢個戶口係淨係得8厘回報。喺未來呢10年，佢哋63歲嘅時候，嗰個非註冊帳戶咧就大概咧會係剩翻87萬左右嘅。咁而計埋晒稅之後咧，咁人走嘅時候喺佢嘅遺產裏邊咧就會大概有64萬啦。而再交埋嗰個度假屋嘅稅咧，咁阿 Ashley 咧係會承繼到35萬左右啦。我當再差啲啦，呢個 investment loan 我哋淨係做到5.5厘，即係好似阿 Ashley 嗰個Ashley 父母嗰個 RSP account 咁樣啦。其實咧去到最後交晒稅啦，佢嘅遺產裏邊咧係會有37萬、38萬咁上下。交翻呢一個度假屋嘅稅咧，其實 Ashley 咧都仲有9萬蚊，即係比起佢原本攞到嘅咧，其實都 double 咗嘅。其實咧都仲有一個 bonus 俾大家咧，我就叫做 Level 4。第4技巧就係將個 investment loan 呢個 strategies 加埋落去人壽保險嘅策略裏邊。我會點樣做法咧？就係話喺咧每年賺取嘅 investment loan 裏邊咧，係攞啲錢出嚟去買一份人壽保險嗰度。咁其實人壽保險有咩好處咧？嗱，我哋大家都知道咧，我哋買一個保額咧，我哋係唔需要投放咁多嘅錢落去買翻咁大嘅保額出嚟嘅。即係話，如果我今日買一份30萬人壽保險，我相信我哋係唔需要擺30萬嘅錢入去先賠翻30萬出嚟。所以其實呢個亦都做咗一個叫槓桿，或者將你嘅風險咧係轉介咗俾一個人壽保險公司。咁同埋另外一個咩好處咧，就係話喺 investment loan，當你最尾身故咗嘅時候咧，每年增值咧嘅錢咧，你係需要交稅。最尾個咧，亦都會當你係一個資產增值稅。但係如果我今日係將喺 investment loan 裏邊賺到嘅錢攞出嚟嘅時候，擺一份人壽保險咧，喺份人壽保險裏邊嘅投資嘅增值咧，我哋係每年唔需要收到要稅單要俾稅嘅。而當身故咗嘅時候咧，個錢賠出嚟咧，亦都係免稅嘅。好處咧就係話你 bypass 咗一個 probate 啦，同埋你屋企嘅受益人咧係可以最大化係攞到更加多嘅錢去處理屋企最尾嘅事務。我要留意啦，保險咧亦都唔係適合每一個人，因為其實佢都要經過去檢查啦，亦都唔係話你想買就可以買到嘅。咁亦都要睇下就係話你個現金流係咪真係足夠做到呢樣嘢啦，同埋產品嘅費用啦。所以我想提醒大家咧，其實用呢個 Level 4呢個策略嘅時候咧係有風險嘅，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揾一個專業人士啦，去睇下呢樣嘢究竟喺呢個情形之下適唔適合用嘅。如果我用 Ashley 呢個案例咧，我係會幫佢父母去買一份30萬嘅人壽保險。點解咧？因為就係我哋已經係預知到，當佢父母過咗身嘅時候咧，佢個 cottage 咧係需要俾30萬嘅稅，所以我咪用30萬嚟做一個基準去買一份保險咯。咁我亦都知道呢個稅幾時要俾咧？就係當佢兩個父母第二個唔喺度過身嘅時候咧，先要俾呢個稅。所以呢份保險嘅 set up 咧，我哋會再用一個成本最低嘅方法。當兩個人唔喺度嘅時候，呢30萬個保金先至賠出嚟嘅。Ashley 父母嘅呢一份保險咧，我當佢如果供咗12年，咁人走咗嘅話咧，其實佢係俾咗大概6萬9蚊出嚟，咁而個保額咧就由30萬每年慢慢升少少，升到上去34萬4。咁呢34萬4咧就直接 bypass 咗個 probate 去咗阿 Ashley 嗰度嘅，咁而Ashley 亦都可以用呢一筆錢去交咗個度假屋嗰個29萬嘅稅啦，都剩翻5萬7蚊俾阿 Ashley 去用嘅。如果12年後 Ashley 父母係冇走到嘅，可以健健康康咁繼續生活落去嘅話咧，大概喺嗰個時候咧，我哋嘅電腦亦都計得到咧，嗰陣時候亦都份保險已經係供完咗，唔需要再俾錢落去添嘅。但係一樣嘢咧，我哋唔好唔記得喎。嗱，我哋點樣係會有賠34萬4出嚟咧？其實你會記得就話佢嘅保額只係個每年嘅保金，淨係俾咗 total 係大概7萬蚊左右嘅啫。咁如果你34萬4減咗7萬蚊嘅時候，
其實呢度已經係幫佢俾咗，即係慳咗27萬㗎已經。所以點解我哋話其實保險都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槓桿，去點樣將你個風險係 shift 咗去保險公司嗰度，而幫你將來俾呢個稅項咯。咁當然啦，呢份保險咧其實係會隨住時間咧嗰個保額係一路增值落去嘅。咁呢個亦都係34萬4咧，其實係用咗保險公司佢哋一個嘅計算方法個分紅啦，會喺大概12年之後個保額會變咗34萬4，多4萬零幾蚊啦，因為本來買30萬噶嘛。喺呢份保險其實最差嘅情形之下咧，佢都係會保證你有30萬回報嘅。所以喺呢個情形嚟講咧，我哋都係會救阿 Ashley 點樣去幫佢俾咗嗰個度假屋嘅資產增值稅啦。其實嗱，咁我哋好快咁去睇一睇，到底嗱，如果我哋今日用咗一個 investment loan， 再加一份人壽保險，其實嗰個結果到底對於阿 Ashley 有咩影響咯？我哋睇翻呢個圖，如果我哋用 investment loan 嘅方法，用最差嗰個投資回報5.5% 嘅計法嘅時候咧，其實本身交晒稅之後個遺產剩翻咧就係37萬8，大概38萬左右。咁然之後本身就要去交咗嗰個度假屋嘅稅啦，咁啊剩翻大概9萬蚊俾阿 Ashley 噶嘛，係咪？但係如果我哋加咗份人壽保險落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度假屋嘅稅其實係用咗人壽保險嗰34萬去交咗啦，亦都剩翻5萬7蚊俾阿 Ashley 啦，再加翻用呢一個 investment loan 剩低嘅錢37萬幾嘅時候咧，其實 Ashley 到最後咧係有成43萬5係落得到袋嘅。其實對比起如果淨係用 investment loan 冇保險嘅時候咧，其實係多咗成4-5倍咁多嘅喎。好啦，咁我哋總括啦，咁其實有3個基本技巧啦。第一個就係按住你嘅稅階，每年慢慢喺你嘅 RSP 裏邊提取出嚟。第二個咧就係提取咗 RSP 之後咧，就唔好立亂使一啲錢去，慢慢將啲錢擺翻落去 TFSA 啊或者 non-registered account 啊，去裏邊繼續去增值。第三個咧就係借貸投資啦。咁我哋講高階技巧咧，就係用咗借貸投資，亦都加埋人壽保險嘅好處喺裏邊，去做一個最好嘅遺產策劃喎。呢個家族資產咧，其實點樣去分配啊？最好就早啲傾，早啲去策劃嘅。咁但係中國人咧，其實好多時係唔會有呢個習慣去同屋企同父母去傾呢個遺產嘅問題啦。咁亦都唔知係咪怕有啲可能迷信唔好意頭啊，或者會係咪諗住分身家啊咁樣俾人誤會係咪？咁但係我亦都發現咧，其實可能因為我哋住喺北美洲嘅關係啦，其實相對嚟講咧，好多年紀大啲嘅人咧，譬如我啲父母咧，其實思想上咧都係會比較開通，其實都會接受到呢啲事物嘅喎。咁其實可能佢哋唔講，其實可能佢唔代表唔想傾，只不過係有時唔知點去開始傾呢樣嘢。咁所以有時我哋做仔女嘅時候咧，亦都係可以將呢個話題帶俾我哋父母啦，去講清楚，話俾你聽話，如果今日我哋唔做個規劃嘅時候，咁將來可能會發生啲咩問題咧？我成日都會講就係話，最緊要唔好好心做壞事。其實父母有時啲資產可能會留翻俾我哋嘅時候咧，係可能係一份心意俾我哋嘅。但係如果冇做個規劃嘅時候，可能到最尾要交稅啦，或者有啲嘢唔清楚嘅時候，可能係屋企人裏邊有爭拗啦。咁其實亦都做唔到父母一心想嘅原意咯。所以有時我覺得開口講呢樣嘢咧，唔係一定係話我要同你分身家，或者係同你攞咗啲錢嘅。其實可以講就係都話，其實我哋想做啲幫你做個計劃，唔好做最尾嘅時候咧，啲錢係俾晒政府。咁知道多啲嘅時候，知道大家多啲嘅諗法，咁大家咪可以安心啲咯，可以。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譬如趁平時啊，可能用啲新聞啊或者 YouTube 咧去切入做一個切入點啦，咁然後可以容易啲去打開呢個話題，去容易溝通啦。如果真係覺得好難開口嘅時候咧，其實亦都可以透過 Edmond 啦或者我啦，係一齊去同你父母傾啦，由第三者去講呢樣嘢咧，有時可能會容易啲嘅喎。咁我哋亦都可以譬如話同你喺 Zoom 度見面啦，亦都或者可以約一個喺我哋辦公室裏面見面，亦都係可以嘅。咁到最尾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咧去揾一個專業嘅理財策劃師啦，同埋保險顧問咧，可以去同你全盤去做一個理財策劃，去幫你屋企做一個最好嘅方案。好啦，時間嚟到呢度咧，就想請大家去 scan 呢個 QR code。如果想約我哋去傾偈或者 WhatsApp 我哋都可以嘅。同埋預告一下先，嗱我哋咧亦都會喺呢一個 RRSP 溶解法嘅呢條片嗰度咧，我哋做咗一啲 short 去答大家嘅一啲問題，大家密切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咯。同埋臨走之前最好咧就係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新片。如果睇完呢條片覺得有幫到大家嘅話 ，like 同 comment 啦，會幫到我哋好多㗎。時間嚟到呢度係咁上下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